大家好，歡迎收睇營讀志 channel， 我係主持人 Yoyo。上一集咧就同大家詳細咁講咗一下我哋 T1 棟嘅會所，以及我哋嘅示範單位，同埋我哋5星級嘅業主大堂啦。除咗呢之外嘅話，我哋今集就詳細同大家介紹我哋 T2 棟啦。咁成個項目咧身後就係我哋 T1 棟。T1 棟佢總層高係46層嘅。佢嘅一個單位亦都係大隻單位，136平方至到去225平方格。咁我哋身後邊呢一棟就係我哋 T1 棟啦。咁我哋 T1 棟佢係總層高26層，佢嘅一個單位係108個平方至到去144個平方嘅。咁我而家身處嘅位置就喺我哋室外嘅恆溫泳池，無邊界嘅泳池啦，非常之靚正㗎。咁我哋睇住嘅山咧就係我哋嘅鳳凰山啦。嗰條馬路衝咗過去就係我哋嘅仁賓路，去拱北關口啊、青茂關口同埋我哋翻人工島係必經之路嚟㗎。咁我哋對面咧係我哋嘅珠海市嘅市民中心啦。喺我哋無邊界泳池仲有埋我哋水吧俾到大家。平時6樓啊，你哋要飲下茶啊、要飲下酒啊，都可以喺呢度享受一下生活㗎。咁我哋而家就跟住我哋鏡頭一齊睇下我哋入邊係點樣先啦。入邊我哋空中花園咧，佢嘅綠化已經全部係做好晒噶啦，佢都係嗰種熱帶雨林嘅嗰一種格調喺度，仲有埋我哋風雨連絡連埋一齊嘅。入到嚟之後就係我哋成個兒童嘅玩樂中心啦。咁我哋細路仔咧平時都好中意去我哋商場入邊嘅兒童娛樂中心去玩，咁我哋呢度全部都係一應俱全嘅。咁我哋物業費係3蚊雞噶嘛，但係咧享受我哋會所嘅所有服務2蚊9毫8就有啦。嗱，呢度就有埋我哋少少嘅沙池啦。係啊，再往入邊行少少咧，有埋我哋嘅健身房，一條路帶住大家去睇下我哋 T2 棟嘅會所係點樣嘅先。咁啊呢度咧亦都係我哋兒童玩樂㗎。咁我哋平時我哋細路仔放咗學翻嚟，可以喺呢個位置咧畫下畫咁樣，帶住細路仔喺呢個位置就 OK。咁呢度亦都有配埋我哋嘅洗手間俾到各位朋友。入咗嚟呢度，又係進入咗我哋一個休閒區啦。呢度就可以打我哋嘅桌球啦。有冇中意打桌球㗎？我就識玩呢個㗎啫，但係我桌球玩得唔係好好。好啦，2個桌球位俾到你哋啦。哇！而且咧，我哋嘅會所都係打理得非常之乾淨嘅。呢個有冇人識玩嘅？我唔識玩呢個啊。但係我之前有睇美劇咧，有睇過嗰個美劇都係關於嗰個嘅。好，嚟唔講咁多，嚟咗我哋嘅成個健身房。咁我哋所有嘅健身器材啦，一應俱全噶啦。而且我哋呢度健身嘅話，比如我哋想要休息下，咁我呢度有一間我哋嘅洗手間，同埋我哋呢度諗唔到你仲可以撳埋 SPA 啊，好舒服啊！只要喺呢度提前預約好就 OK 啦。好啦，而家接住行過嚟呢條路，再去往入行少少咧，有一條少少嘅過道啦。咁你可以見到佢成個質素咧係好舒服嘅。呢個位置就係俾到我哋有啲女性朋友啊，即係你中意拉普拉提，就係呢個超級大間。再往前行少少，都係我哋嘅健身器材，超級大嘅。咁我哋平時健身啊，就喺我哋 T2 棟樓下就全部有晒噶啦。全部都係俾到大家去健身嘅，瑜伽墊啦、瑜伽球啦，同埋我哋所有嘅要拉背嘅、拉腿嘅、要捲腹肌嘅，全部都有晒啦。我哋外邊仲有埋我哋所有嘅戶外梳化，已經擺到整整齊齊。係啦，我哋呢度仲有埋我哋嘅桑拿房，往入邊行少少就係我哋桑拿房啦。而家呢度咧仲喺度裝修緊，所以咧稍微有少少嘈啦。咁成條行過嚟之後咧，
成個大堂同埋我哋 T1咧係一模一樣㗎。咁我哋都係由呢個 lift 上去啦。咁我哋呢度係2單元同埋我哋嘅3單元，隔離咧都有埋我哋嘅電梯㗎。咁我哋嘅示範單位咧亦都喺我哋6樓嘅位置，而家準備上去啦。可能我哋而家身處嘅位置就喺我哋 T2棟嘅3單元。咁我哋01、02以及我哋03啦。咁我哋01係我哋112平方嘅，咁我哋02咧係134平方，係做到3加1房、2廳2衛嘅一個戶型啦。咁我哋呢一個位置咧，深色嘅綠色區域，都係屬於我哋一半嘅贈送面積嚟嘅。咁我哋標槍台咧都係屬於全贈送啦。咁我哋黑色字體都係我哋嘅承重牆，唔 book 得，其他全部都可以 book 得嘅。交樓標準喺下邊，全部都係交付得一清二楚㗎。寫得非常之清清楚楚。咁我哋每一戶都係俾到大家裝甲門嘅子母雙開門，以及我哋華為嘅電子密碼鎖呢一個位置啦，全部都有埋我哋指紋啦，同埋我哋 face cam 㗎。呢度咧，所以成個動線咧係使咗非常多心思喺入邊。咁我哋呢度係我哋華為嘅智能系統啦，玄關客廳同埋我哋餐廳、主臥、兒童房、廚房全部都喺呢度控制㗎。咁我哋呢度都有埋我哋嘅回家模式、離家模式、會客啦、觀影啦，全部都有啦。咁我哋呢一個位置咧，玄關位呢度係放一家人嘅鞋嘅。咁佢呢度咧係我哋嘅交付標準嚟嘅，有埋我哋嘅消毒，以及咧我哋啲鞋係一格一格咁樣收納起身嘅。咁我哋到時要消毒嘅時候都非常之方便㗎。咁我哋嚟中間位置咧，可以放我哋車鎖匙啊。咁我哋呢度可以放我哋啲零食仔、香薰啊，或者平時出門帶嘅嘢，可以放喺呢個位置去收納啦。下邊都有埋我哋嘅行李箱，係咪好細心咧？即係我哋平時行李箱唔知喺邊度收納噶嘛，呢度可以收納嘅。咁當然啦，呢一個位置咧，等間再同大家講。而家我哋鏡頭轉過去睇下我哋成個廚房。咁好啦，呢個位置就係我哋廚房。廚房呢度華為嘅智能控制面板啦，都喺呢個位置嘅，升上升落嘅。咁我哋呢度咧上下廚櫃全部都有晒㗎。我哋 Bosch 嘅洗碗機啦，以及我哋 Bosch 嘅抽油煙機、煮飯爐，同埋我哋嘅蒸煮一塔機，全部都係我哋嘅交付。佢呢個廚房同其他小區嘅一個有好細心嘅一點係乜嘢咧？就係呢度可以放上我哋嘅垃圾袋啊，同埋呢個位置煮飯爐，我哋呢一個手袋、手套就有位置去放㗎啦，非常之細心。咁我哋廚房過咗嚟之後咧，就係我哋嘅生活區啦。生活區嘅話，佢呢度係放我哋嘅洗衣機同埋烘乾機㗎。呢度全部都係做好晒俾到大家。等間咧會帶住大家去睇下我哋嘅交標㗎。呢度都有我哋嘅洗手盆啦，同埋我哋史密斯嘅電熱水器，全部都係俾到大家嘅。呢度呢個位置 set 好咗啦。佢全屋都係用到係我哋安格爾嘅淨水器俾到大家嘅。咁我而家再睇下成個我哋嘅客廳先。嚟客廳位嚟過嚟之後咧，佢嘅開間咧係有4.5米嘅一個開間嘅。咁佢之前嘅第一版嘅戶型，佢呢一個位置咧係做咗一幅牆嘅，將我哋書房同埋我哋嘅客廳咧係分隔開嘅。但係咧，我哋之後嘅設計師佢改動咗，點解咧？就因為好多業主佢買咗之後咧，佢會反映。咁佢唔想要呢一埲牆，好多人都唔想要呢一埲牆，所以佢後邊所有嘅版本都係從呢一個戶型一模一樣嘅，所以你唔使用任何嘅要用到，即係其他你仲要去拆咯，都唔使。咁我哋呢個位置咧，成個飄窗台非常之靚正啦。咁我哋對面咧就係我哋市民嘅服務中心啦。旁邊呢條馬路就係我哋嘅仁賓路啦，對面呢座山咧就係我哋嘅板張山，喺我哋仁賓路對住過去就係我哋嘅板張山啦。喺我哋客廳位，咁我哋呢度咧可以做翻我哋嘅餐邊櫃，同埋咧我哋呢個位置做一個6人位嘅長方形餐台。咁呢度佢有預留咗粒位出嚟，俾到大家放乜嘢咧？就係大家屋企仲要收納啲乜嘢，或者係我哋嘅鞋櫃，你要用到啲乜嘢？咁呢一個位置咧，你係完全可以去 set 多一個嘅。咁我呢度咧，佢係做咗我哋嘅收納櫃啦，將我哋中意用到嘅藏酒杯啊、藏酒啊，咁我哋喺呢個位置去收納啦。咁我哋因為咧，我哋客廳位呢個位置咧，我哋有想要買嘅我哋嘅
即將係我哋嘅業主啦，咁佢喺度傾緊嘅，咁佢喺呢度咧，啱啱開盤嘅時候，佢係600秒沽清嘅，仲剩翻最後嘅20套，咁我哋每一個會員咧，大多少少都有少少嘅一個會俾到大家嘅，咁呢度咧都係我哋嘅客位啦，客位企嗰位置係完全夠㗎嚇，我哋嘅鏡面櫃放我哋精華啊，同埋我哋嘅面膜啊，以及我哋牙膏牙刷啊、刨鬚啊、吹風機啊，都喺呢個位置啦。咁佢呢度咧有好細節嘅位置係點咧？就係插座位喺呢個位置預留咗2個。咁老婆咧可以用到我哋吹風機啦，老公可以用到我哋刨鬚嘅。咁我哋細路仔嘅話，你夾頭髮啦，或者自己個女喺屋企夾頭髮，就要多餘個空間去夾啦。好啦，而家去到我哋嘅呢一間係第一間客房，去客房呢度咧。佢飄窗台，佢有成80公分嘅飄窗台嘅。咁呢個位置咧，佢個 view 咧係有少少差㗎。咁我呢度都係睇我哋嘅市民服務中心啦。咁我呢個飄窗位置可以好似佢一樣做一 set 我哋嘅收納。咁呢個位置咧，我哋嘅示範單位佢係做咗一個差唔多古銅色嘅鏡面櫃啦。咁我唔係好建議喺我哋休息區咧放一個咁大嘅鏡嘅，照住個牆係唔好噶嘛。咁我哋可以 set 翻一個到頂嘅衣櫃咧，睇下大家點樣去 design。呢個床尾位置有足夠嘅空間俾大家放我哋嘅收納櫃嘅，可以放低1.5米嘅一個床。如果再放大少少嘅話，靠邊可以放一個1.8米嘅床，兩邊落地係完全冇任何嘅問題嘅。OK， 下一間就係我哋嘅兒童房間。兒童房，哇，好光猛啊！呢一間房間咧，佢係做咗我哋榻榻米嘅一個設計啦。咁啊，呢度咧係做咗我哋嘅收納嘅。咁呢間房間嘅話，佢放一個1.5米嘅床，係完全冇任何嘅問題啦。咁我呢度咧係 set 翻我哋一個書台位去俾到我哋嘅仔女去使用㗎。咁啊，成個飄窗台咧係採光完全係夠㗎。上邊嘅天花咧全部都係同大家有做好晒啦。咁啊，可以 set 翻我哋啲畫啊喺我哋側邊位啦。咁如果呢間房間想要收納嘅話，可能要少細嘅心思去呢個位置咧，你哋可以做翻我哋一個到頂個收納，就唔使做呢種圓形嘅咯，因為圓形嘅話上邊係真係冇一啲空間去放嘢㗎。好，咁呢個就係我哋嘅兒童房啦，到時睇下同屋企人點樣去商量㗎啦。重頭戲就係我哋嘅主人房，重頭戲主人房呢個位置咧，佢玄關有一個我哋嘅收納酒櫃嘅，咁係比較中意呢一種朋友嘅。你哋可以參照翻嘅，點解咧？因為好多我知老公老婆喺屋企都係中意飲下酒噶嘛，係咪啊？咁佢呢一種設計咧又低調又奢華，咁佢係做咗同我哋5星級酒店一樣嘅一個材質，全部都有晒。好，入咗嚟之後就係我哋嘅主人套房嘅洗手間啦。咁我哋都有個好大嘅採光面，咁啊到時裝翻個百麗簾係隱私性係非常之高嘅，企嗰位置咧係完全夠嘅，馬桶都係用到我哋懸掛式嘅馬桶啦，咁我哋旁邊都有我哋可以放紙巾嘅一個收納嚟嘅，全部都可以同大家做好晒啦。主人房嘅面櫃呢度咧，可以去放少少嘅一啲收納。咁我哋呢度咧就係我哋嘅冰箱啦。主人套房係一定會有我哋嘅冰箱去俾到大家去使用㗎，放低我哋平時用到嘅面膜啊、口紅啊，同埋我哋面霜都係 OK 嘅。後邊都係有足夠嘅空間俾大家嚟睇下。洗手盆以及我哋呢下邊嘅收納都俾大家睇得清清楚楚。OK， 休息區360度嘅大採光啊，真係好靚啊！不愧是我哋新規之後嘅一個產品啦。咁我哋呢度咧，光線好嘅同事，想像一下每日早上打開個窗簾嗰種極致嘅享受啦。咁我呢邊咧都係睇住我哋成個珠海市嘅繁華中心。咁呢個位置咧喺我哋珠海嘅老香洲，佢係點解會賣到咁爆咧？首先除咗佢一個風水寶地之外，佢亦都係我哋嘅學區房嚟嘅。咁我哋喺我哋珠海最出名就係我哋文園咧。文園小學啊，文園中學啦，咁我哋成個飄窗台佢係80公分嘅一個飄窗台，大飄窗啦，咁啊放一個 king size 嘅床，1.8米嘅床，完全係可以實現3邊落地，可以放翻我哋床尾嘅床邊凳啦，都係 OK 嘅。咁我哋衣櫃位咧就可以放翻喺呢個位置啦，可以 set 翻到一個到頂嘅衣櫃啦。咁佢呢個設計咧真係比較簡易化嘅。咁我哋如果你係想要同我哋老公老婆生活啦，肯定要做翻我哋嘅衣櫃嘅。咁我哋喺呢個位置咧，我哋設計師都使咗一啲啲心思喺呢個位置放我哋主人嘅一個包包啦。咁呢個位置你可以放翻我哋平時
用到嘅我哋嘅錶啊，或者係我哋嘅首飾放喺呢個位置都係可以去收納嘅。到時睇下自己點樣去 design 啦。好啦，呢個就係我哋呢一個會員啦。而家我哋去睇下我哋嘅108平方嘅膠錶係如何先啦。好啦，我而家嚟到位置就喺我哋03會嘅呢108平方3房2廳2衛啦。入到嚟之後就係我哋裝甲門嘅一個交付標準，同埋我哋華為嘅智能密碼鎖啦。呢個真係所見即所得，全部都係俾到你哋交付㗎。呢度位置咧，同埋我哋134平方係一樣嘅一個戶型，係俾到大家交付㗎。咁當然啦，因為呢個位置俾到大家去交付，所以我哋做嘅呢一個係非常之靚正。嚟睇下，我哋成個呢個位置係可以放低我哋嘅鞋啦。中空位置可以放低我哋嘅車鎖匙啊，都係 OK 嘅。華為嘅智能控制面板全部都有㗎啦，回家模式、離家模式、備餐、就餐，我哋空調開、空調關全部都有齊晒啦。呢個咧就係我哋嘅一個膠錶，玄關位嘅膠錶。咁我哋廚房呢個位置咧，佢係有做埋我哋嘅門俾到大家嘅正音華櫃。咁我哋平時如果係你係要做翻啲我哋油煙非常之大嘅咧，你係可以拉翻佢起身啊，摸起身係非常之有質感㗎。咁啊過咗嚟之後就係我哋啱啱睇到嘅廚房位啦，雙蝦廚櫃全部都有齊晒啦，波士嘅洗碗機啦，係啦，以及我哋嘅波士嘅抽油煙機、煮飯爐，以及我哋嘅蒸煮一體機4件套俾到大家去交付嘅，就得呢成個廚房呢一個配置，我哋自己去裝都要去到20零萬嘅。嚟到我哋呢個位置啦，我啱啱講嘅，佢呢度係有做一個門鏈，去將廚房同埋我哋嘅餐廳咧，佢係分隔開嘅，佢係分2個門嘅，係啦，各位睇清楚，分2個門，所以我哋到時候咧，你哋要將佢分隔開都係 OK 嘅，係啦，呢個上下收納全部都有，呢個就係我哋嘅生活露台位置啦，我哋呢邊係俾到大家交付嘅洗衣機同埋我哋嘅烘乾機，以及我哋呢一邊咧都有齊晒㗎啦。呢度就係呢個要自己配㗎，係我哋嘅打掃嘅。咁我哋呢個咧就係我哋嘅小新款啦，都係交埋我哋嘅明窗俾到大家。我到時要收納，可以喺呢個位置咧 set 翻多一啲收納㗎。咁我哋呢個廚房位咧，有冇人好好奇？咁我哋冰箱喺邊度？我哋啱啱嗰個會型啦，我有一點係冇同大家去講嘅，就係我哋冰箱啦。到時咧，呢個冰箱都係同大家去交付㗎，雙開門嘅大冰箱。咁啊，翻到嚟咧，可以將我哋餸放喺呢個灶台，我哋去收納。放好之後咧，直接放去我哋冰箱就 OK 啦。入到嚟之後就係我哋成個超級大嘅一個客廳啦，非常大，有7米嘅一個開間。咁我哋點解要計埋去7米咧？就因為呢個咧，你哋係可以唔要嘅。但係咧，佢呢個係我哋嘅交付標準嚟嘅，各位觀眾，中唔中意啊？真係好正，好舒服，好舒服。咁佢成個豪裝落嚟嘅話，佢嘅一個質素咧，俾我感覺，我已經想住入嚟啦，我真係好想住入嚟啦。咁我哋呢個位置咧，同我哋啱啱睇到個 view 一樣，對面喺我哋市政嘅服務中心啦。嗰邊咧右側就係我哋嘅鳳凰山啦。咁我哋呢條路過去嘅話，就係我哋仁賓路翻到我哋拱北關口同埋我哋青馬關口，以及我哋嘅港珠澳關口。揸車翻去嘅話，拱北關口、青馬關口5分鐘。喺我哋嘅翻到人工島嘅話，大概嘅車程喺我哋10分鐘，差唔多10分鐘到15分鐘，咁我哋就翻到啦，非常之快㗎。咁呢個位置咧可以作為我哋嘅書房去使用嘅。本身我哋之前嘅第一版呢個位置佢係有埲牆喺呢個位置，佢係全線封起身嘅。但係就係因為咧，我哋嘅客戶成日去反映，所以我哋後邊嘅所有都係做呢一個交付標準俾到各位觀眾啦。咁我哋呢個位置睇下自己點樣去 design 啦。呢個其實我係覺得，如果你唔拆嘅話，冇咩必要去拆咗佢咯。呢度做翻咧我哋嘅一個梳化位啦，梳化位睇下自己到時點樣去 design 嘅。做一個8人位到6人位放喺呢個位置係完全冇任何嘅問題㗎。咁我哋到時候咧要睇下我哋嘅視頻啊，或者係你要睇電視嘅，到時喺呢個位置咧可以 set 翻多一台過去嘅，裝翻個投影儀係完全 OK 嘅咯。咁我哋呢度啱啱我所講到嘅粒位，呢個粒位可以大家到時候去諗下，你放翻啲咩收納㗎啦。餐廳位咧6到8人位嘅圓形餐台，或者係一個長方形嘅6到8人位，係完全冇問題啦。好啦，下邊去睇下我哋成個客位先。客位企缸位置有明窗去俾我大家通風㗎。
咁呢個係非常之闊落嘅方方正正嘅一個企缸位。咁我哋企缸位出咗嚟之後，馬桶以及我哋嘅衣櫃啦，非常之有質感㗎，即係你可以摸到佢嘅一個感覺㗎。全部都係肉白自動換氣嘅，你哋放心。咁我哋呢度咧，全部都係我採用嘅係美國白朗嘅一個換氣系統，係俾到大家嘅。好啦，呢度位置就係我哋第一間客房。咁呢個咧係睇住對面，即係呢個仲未睇到我哋嘅景觀嘅。但係你想睇下我哋成個飄窗台80公分，全部都係贈送俾到大家。放個米半嘅床，米8嘅床，完全冇咩問題嘅，因為佢空間係夠晒大啦。咁我哋呢邊到時候可以 set 翻多一個到頂嘅衣櫃，睇下自己點樣去 design 啦。呢個就係我哋第一間客房。呢個位置就係我哋主人房。啱啱講到我哋108平方係3房噶嘛，就係因為我哋客廳位、我哋嘅書房同埋我哋嘅客廳咧連埋一齊咗，所以咧我哋如果係屋企人住嘅人比較少啲嘅，咁呢間房係非常之啱嘅。咁係我哋主人套間啊，套間呢個位置咧採光都係非常之靚正㗎。先睇下我哋成個套廁先。飄窗台80公分，想放咩就可以放乜嘢啦。你覺得比較攰嘅話，你可以坐喺呢度。咁我成個都係用到我哋漢白要去同大家做嘅。咁我呢個咧全部都係所見即所得，都係我哋嘅家福標準啦。企缸位置出咗嚟之後，冰箱送埋俾大家㗎啦，以及我哋嘅面櫃啊、洗手盤以及下邊所見即所得，都係我哋嘅家標嚟嘅。休息區可以做翻我哋 L 型嘅一個衣櫃，咁樣隔開佢，隔開佢之後咧，咁我哋成個空間咧都會非常，即係成個空間咁嚟講嘅話，呢一個戶型係會窄翻少少嘅，所以我哋喺呢個位置咧，你可以放一個米8嘅一個床係完全 OK 嘅。咁我哋嗰邊咧可以放翻我哋一個梳妝台啊，都係完全冇問題嘅。好啦，呢個就係我哋嘅交付標準啦，全屋都係俾到大家大金嘅中央空調去交付㗎。咁佢嘅交付質素咧係非常之高啦。佢呢一棟當初啱啱放出嚟嘅時候，細則嘅戶型咧，佢已經600秒沽清㗎。咁除咗我哋 T2棟，佢仲有最後嘅20套俾到大家去揀翻啦。咁我哋 T1棟咧，佢都係大則少少嘅單位，去俾到大家去選擇㗎。好啦，呢度太嘈啦，我出去同大家結個尾先。好啦，以上就係我哋108平方嘅交標，以及我哋135平方嘅使用說明書啦。咁我哋呢一個位置 local 係非常之靚正㗎。咁我哋由呢個位置啊揸車去到優特會只需要5分鐘嘅時間啦。樓下咧就係可以通過我哋人賓大道翻到我哋拱北關口以及我哋青茂關口，揸車只需要10分鐘嘅一個車程啦。咁我哋亦都可以去埋我哋6大嘅一個商圈啦。我哋華發商都、北山大院同埋我哋嘅富華里九洲道，全部都喺附近㗎，非常之方便㗎。咁我由呢個位置去到 Sense 級嘅話，亦都非常之近㗎。咁我哋揸車15分鐘嘅一個車程，馬上就可以到達咯喎。咁我哋呢個位置點解可以稱之為我哋成個珠海市嘅一個豪宅盤咧？除咗佢一個高標準嘅交付之外嘅話，佢亦都係我哋嘅學區房嚟嘅。咁啊當然啦，喺我哋呢個位置，無論係喺邊一個城市、邊一個國家，佢學區房都係非常之重要噶嘛。咁當然啦，對比翻我哋成個香港嘅淺水灣，佢係要去到45萬一個平方嘅。咁我哋去到新加坡嗰邊嘅話，係要去到15萬一個平方啦。咁喺我哋呢個位置，均價咧係去到38000蚊一個平方㗎。而且我哋 T2棟當時啱啱推出嚟嘅時候咧，佢係600秒全線係沽清嘅一個狀態啦，而且咧，我哋呢一個盤咧，亦都係可以做到我哋按揭嘅一個福利俾到大家嘅30年，佢嘅利率只係佔成3%嘅咋嚇，係咪真係好抵咧？咁我哋呢個位置啦，相當於你喺我哋香港買一個車位價1280萬，但喺我哋呢邊可以買到268平方米嘅大平層喎，咁我哋係非常之舒服啦，可以睇我哋嘅鳳凰山，亦都可以睇盡我哋嘅水庫。咁我哋看山看湖嘅同時啦，又可以享受到老香洲呢一邊嘅生活便利，係非常之方便㗎。咁我哋今期嘅視頻就到呢度啦喎。如果想要獲取我哋詳細嘅價單，下方留言，我會將詳細嘅價單同埋資料 send 晒俾你，全部都係安排到專車接送 for free 㗎。咁我哋後期所有嘅手續我都會同你持續跟進埋㗎。咁我今期嘅視頻就到呢度啦喎，下期再見啦，拜拜。